哋自己同事阿簡啊、阿小德啦、白啦，唔好睇講我哋啲公司啊，唔好嘥啲 airtime 啦，或者唔好嘥啲時間去講嗰樣嘢啦。咁啊喺呢度，即係但係其實多謝佢哋唔得。雖然係話好似喂外邊啲人觀眾可能佢哋會識邊個阿簡啊，唔會識邊個阿白，但係覺得都唔重要，係我哋識咯，我覺得最緊要係。所以喺度要多謝阿白。小頭，就係我哋做你哋啦！我哋就係咁樣呢幾個人慢慢5年前咁樣細細規模咁樣喺到而家可以咁多人同我哋一齊行，我覺得真係好難得同埋好開心啊！同埋正啊！俾啲掌聲我哋幕後嘅人，幕後嘅功臣。Yes！ 咁我如果頒獎禮上台咧，多謝你哋㗎啦，係啦，大家明白係嘛 ？OK。咁啊，多謝。好，早晨，今日開場，好多謝。如果唔係我哋上年係。個音響係冇㗎，冇音響㗎。個音響係我哋個肺咯。OK。咁繼續，我哋做咩啊？而家點歌啊？住咯，飲酒咯，繼續點歌啦。好啊。又開始點歌咯喎！想佢唱晒㗎啦嘛。你哋聲啊嘛？你哋聲係咪啊？好啦。有啊，聽到啊。咩啊？給愛麗絲，但你卻是愛美斯咖喱，都沒有理智，而我搶得不標誌。愛麗絲，終於翻找你的，當我老師你教我你得講我知。給愛麗絲，原來交給你話知，他正是我掛念你的白痴。愛麗絲喜歡什麼信碼？為了為你。所有司機，他假如喜歡將我一生給他氣為你，我愛麗絲喜歡什麼氣味？什麼氣味？我為你。所有司機，他假如喜歡將我一生給他氣為你，我終身他你。做咩啊？相逢何必曾相識。像這無盡旅途，過飄散消散失散花火，重燃起，重燃點起鼓舞，或許到世界路由你居好，仍然不強冒險，日日去征討，踏上這無盡。滾出去，你硬滾不配做人，爬出去，毀上身，趕不退，我有信心不怕累。當時誰你去認罪，然後看死你落淚。連續。OK， 好，下一個。咩啊 ？Let it go 啊！
大家有冇落米糕啊？大家有冇金寶？有冇黃金糕？聽唔到。係你下一站天后。要咁嘅。都唔係聽歌嘅，嬲呢首歌㗎。係啊，你中意你電好嘅咧？好感動啊！睇首歌。站在大面前，細心看看我的路，在下個車站到天后，當然最好。但華麗的聲道，途中一旦畏高，我沒有歌留他景仰。在白的新街的愛侶，臉上有種顧盼自豪，在台上任我唱，未必風光更好。人類不過被做好，即使有天開個唱，誰又要唱？他不可到現場，仍然可似白活一場。不戀愛又怎樣唱？你可愛歌給我唱。最愛在耳邊，低聲溫柔地唱。先勁啦！與我為你燭光晚餐，難以用斧頭一劈，叫畫面飛散。伴侶沒了記憶會委屈，以聲細語抱月夜談，歷歷在我錄下面間。來年樹到10點高煙花散，前人未可推翻化不淡。再人唱晒成個紅館嗰啲歌啊！天堂鳥。點埋咗做？天堂鳥。做咩？不如俾啲機會靜少少。咩先？天堂鳥啊！天堂鳥。我哋相逢何必啊！我等咗好耐啊！係你㗎啦，喂，我嗱好一集個時期啊！此刻世上，記得我只有結果。點啊？阿安仲未？呢個周星馳啊！佢點講都係陳總理嘅。其實好感動嘅呢首歌。係咯，你知唔知啊 ？OK， 咁我認真唱呢首。OK， 我高音啊！我唱邊一 key 咧？我信愛，同樣怕會失去愛。哇，好騷擾啊！繼續唔緊要，你揾。此刻世上，痴心漢子有幾個？佢意思係唔同 key。發嬲啊！我唔記得歌詞。相識相處相愛，緣分分分我會覺討厭。咁慘咩？只想愛得自然。隨便自然啊！呢啲自然可以隨便。只想愛得隨意。同是天涯淪落人，在這傷心間相遇有情人，也許不必知道我是誰，無謂令你又再考慮。相逢何必曾相識，在這一息間相遇有情人，也許不必知道我是誰，無謂令你再度灑淚意。請珍惜這段友情，也許一天可以記一次。這把今晚的諾言，留待以後一發現，天生
繼續啊！繼續。天堂鳥，自己開心。我俾個機會你，用嗰個腔啊，係啦，機會，溝埋你啊，嗱 ，OK， 我自為偷歡，各自為偷歡，我射出你監管，道別你身邊，我寂寞找個伴，各自為偷歡，我習慣這般，道別你身邊，我。好啦，幾好啦！咁啊，呢個時候出嚟之後，我又即刻就出嘅。咁啊，呢個時候。